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大力，歡迎嚟到圖表派。今日係2026年4月21日，今日星期二，咁我哋嚟到日分析嘅環節。咁我哋去個免責聲明先。好，我哋開始睇到美元做一個假突破回測，呢度做一個，咁就睇會唔會延續落去。係啦，繼續延續落去，我咁樣睇嘅，暫時就跟住就日 yen 都係啦，弱回調，跟住繼續延續啦，呢個回調。咁繼續延續啦，咁就望佢繼續向下。S&P 咁就嘅破完新高之後，我琴日有講過，就睇翻前一日嘅 day low 啦，呢個 day low 啦，係啦，咁受得住，咁就都係優先向上睇先，咁就未破嘅，係啦，S&P 未破，咁就繼續守翻住個 day low 先啦，前一日嘅，咁啊睇會唔會延續啦？睇埋期貨就已經上到頂㗎啦，係啦，期貨已經上到頂，即係嘢咁樣。納指就琴日就穿一個 day low，跟住就上翻嚟，係啦，咁都係當佢假突破咁樣去看待啦。期貨就都係繼續破頂啦，係啦，破咗頂嘅啦。咁期貨就咁繼續向上睇。恒生指數咁就琴日有講過啦，頂住呢個前頂啦，咁就希望佢做一個調整，跟住然後向上突破啦。咁就今日睇下有冇朋友就突破完就延續向上做可以，係啦。咁最近嘅阻力就睇翻前方嘅低點啦，係啦，呢度咁就睇翻呢度。我哋再望摸夜期嘅時候，佢喺度做一個震盪，係啦，咁就冇乜特別。跟住就上證都係 keep 住向上睇啦，壓住趨勢線上，我會咁樣睇嘅，係啦。黃金有講過，佢都係喺條前方嘅底部阻力度啦，咁佢就都係壓住呢個阻力區域嘅，咁就有一個打破最近嘅結構啦，睇會唔會做一波延續向下嘅回調，係啦，會唔會有？因為佢動能開始減弱㗎啦，上升段呢度就頂住咗，係啦，即係除非佢企穩咗喺呢條線上面咯，但係佢喺下方，係啦，喺下方，咁你睇住佢震盪先咯。都冇乜好做呢啲交易嘅話就，因為佢得個震字咯，就冇咩 trend 限，係啦，咁就等佢開邊。有就頂住條下降通道趨勢線，咁就優先就向下睇，除非就破咗條趨勢線啦。咁但係見到佢急跌落嚟，頂住前方個支撐位置，跟住抽上嚟，做一個小型嘅震盪，類似 cut 貨嘅動作。如果佢升穿條趨勢線咧，其實有機會企穩再向上做一波嘅，係有機會向短線做一波嘅。咁樣比特幣都講緊講過啦，守翻住前底係啦，前底呢啲位置呢啲區間咁守住咗彈翻上嚟，加條趨勢線 support，咁有兩個 support 支持位，咁就繼續睇會唔會喺呢啲位置有啲咩反應啦。佢而家咁，但係都係優先向上睇先，除非破一條趨勢線先，暫時係咁。誒、以太幣同比特幣一樣，都係照守翻住呢個 low 啦。咁因為佢破前底，咁就睇呢個 low 啦。我哋依家就咁就，如果佢再破咧，就向下睇；如果唔係，都係仍然向上睇先，比較強勢啲。咁今日嘅分析係咁多先，多謝各位。如果大家中意，可以訂閱，可以俾個 like 或者留言，有咩可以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